咁呢段片咧會講解書嘅第376頁 exercise 15D1嘅第5條嘅。咁要處理呢條咧，首先要知道啲最基本嘅嘢先啦。displacement 咁通常咧就會用 st 呢個符號去表示啦。咁如果將 st 去 differentiate 佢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得到 vt 啦，即係 velocity 嗰條式啦。咁如果將 vt 呢條式咧去 differentiate 佢嘅話，就會得到 acceleration，即係 at 嗰條式。咁簡單啲嚟講咧 ，vt 就係 st 嘅 first derivative。at 咧就係 vt 嘅 first derivative，咁 displacement 啦、velocity 啦同埋 acceleration 咧都係有方向嘅，咁而佢嘅對應咧冇方向嘅 term 咧就係 distance 同埋 speed 啦，呢兩者係冇方向嘅，咁咧呢條咧係會涉及到 velocity 啦同埋 speed 啦，咁到底呢兩者有啲咩關係咧？咁簡單啲嚟講，如果 velocity佢係冇轉過方向嘅話咧，咁其實 velocity 我哋可以睇成係 speed。咁點至為之冇方向冇轉過方向咧？咁就睇下個 vt 有冇轉過正負值啦。咁呢條咧，事實上 vt 係冇轉過正負值嘅，因為 cosine 咧，我哋知道佢嘅範圍咧就介乎喺-1到1之間啦。咁無論喺-1到1之間，你 pick 任何嘅數字代翻呢個位置落去嘅時候咧，10減6 cosine 咧，10減6 cosine，咁其實都唔會轉正負值嘅。咁所以咧 vt 無論如何都係正數嚟嘅。咁冇轉過正負值咧，我哋就可以視 vt 為 speed 啦。不過我覺得呢條咧背後佢都唔需要你知道得咁仔細或者去 prove vt 有冇轉過正負值嘅。咁我哋喺簡單咁樣當 speed 就係個 velocity 就可以啦。好，咁咧 A part 就係要揾個 initial speed 啦。initial 即係一開始嗰個 speed 啦，即係 t 等於0嗰陣啦，個 speed 啦。咁即係你可以代個0落去啦。咁代個0落個 t 嗰度，即係變咗 cosine 0，cosine 0係1嚟嘅，咁所以10減6就係4啦。咁啊，寫翻成個單位會比較好啦。好，跟住咧 B part 咧就係佢問幾時個 speed 咧就會係首次 reach 到去13 meter per second。咁即係話當 vt 係13嘅時候，我哋揾翻個對應嘅時間啦。咁就會呢個咧係要 solve 一個 trigonometric equation 嘅 cosine 等於-1。咁 cosine 係負嘅咧，其實就會係 quadrant 2或者 quadrant 3啦。咁佢話因為我哋第一次 reach 到呢一個 speed 啊，first reach，咁所以我哋揾最細嗰個 value 就可以啦，即係揾咗呢個 angle。咁呢個 angle 咧 cosine 120度咧就係-1/2嚟嘅。咁不過咧，今次呢題好明顯就係要用 radian 嘅角度去量度啦。咁所以咧就會係2π over 3啦，120度。咁啊解翻個 t 咧就會係4啦。好，跟住咧呢個4 second 啦。咁 C part 咧就係揾翻個 acceleration 啦。acceleration 咧咁正如頭先講咧 acceleration 就係將個 v 去 d 佢啦。首先咧就揾咗 at 嗰條式啦，咁d 個10咧就係0嚟嘅，咁 d 個-6 cosine咧，咁-6就 keep 翻啦，咁 cosine 就變-sin嘅，咁抄翻個 angle 先啦。好，跟住咧就要唔好忘記再 d 翻嗰個 angle 啦，咁所以咧就仲有個 π over 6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化簡完之後咧就係 π sin π over 6t 啦，呢度最好撥翻去啦，呢度都係啦，嗰個 angle。咁就個 acceleration 嗰條式就已經得到啦。咁我哋需要揾嘅咧就係 acceleration after 2 second。咁即係代翻個2落去啫。咁代翻個2即係約住完之後咧，咁樣啦，即係 sin 60度啦。sin 60度咧就係 root 3 over 2啦。咁就跟住第二 part 咧，就係塞翻個 t 係7啦，都係差唔多道理啦。咁啊7π over 6啦。咁咧我哋可以sin 7π over 6嘅，其實就喺 quadrant 3度嘅。咁就即係咧等於
掹個負出嚟啦，掹個派走啦，就多咗個負啦。咁就所以得到咧，就係、sin 派 over 6，即係1/2啦，即係負派 over 2啦。